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一隻800啊，咁啊Breitling嘅 Super Advancer 啦 A13370啊，一個就48mm 標徑，非常之大隻嘅手錶啊，黑色嘅錶面，咁就一個就可旋轉錶圈60K 嘅，你見個錶圈係做到好靚，佢有啲刻度嘅，咁就15、30、45啊，阿拉伯數目字同埋呢個12點位都凸起咗嘅，一個好似就黐咗塊上去，非常之立體，係咪襯翻？呢個錶就非常之啱啦，咁呢啲刻度啊，亦都係冇塗上黑色嘅，亦所以就唔怕甩色啊。咁就阿拉伯數目字嘅時錶凸起少少嘅，日曆就係3點位，另一個800嘅章啦，係舊款個章啦，喺呢個2至3點附近嘅計時針紅色啦，小秒針就係9點位。咁另外6同埋12啊，一個就計時嘅10 dial 嚟嘅。咁成隻錶其實佈局都係非常之800嘅傳統。亦都係隻錶就非常之800啦，咁有個計時嘅掣啊，就冇鎖把嘅，撳就 OK 啦。咁而家行緊嘅，撳多下就停啦，再撳多下喐啦，係啦。咁呢個Breitling嘅都非常之順啦。咁當然呢個錶冠亦都做到好靚嘅，你見到好似車胎嗰啲咁樣啦，有個3畫嘅，非常之有層次感啊。咁當然呢度有鎖把嘅，成隻錶其實做到好 detail 好靚好到位嘅，咁就透底嘅。咁後面一向都係800嘅設計啊，咁有個章，另外有啲刻度啦，有啲咁嘅紋啦，即係可能係飛行員手錶嘅。咁呢度代用錶帶、代用扣嘅，咁我其實都做到好靚啊！代用錶帶同個扣，咁當然有個原裝嘅就鋼帶嚟嘅，呢個原裝鋼帶都好靚，3格帶嘅，咁啊拋鋼打落打幕非常之閃咯。咁其實一錶兩帶啊，戴上手都好靚啊！咁呢條帶咁樣襯落去都非常之靚啦，同埋都夠長嘅，呢條帶絕對夠長啦。咁48mm就又上一手俾大家睇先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其實我戴就真係大咗啲嘅，不過好多朋友其實都好啱嘅。咁呢個錶就有張證嘅，咁呢張證咧，因為就嗰啲液晶體啊化咗嘅，睇到型號啊 serial number 睇到啲咁多頭3個字嘅咋，不過都冇介意啦。可能你上行咧，佢有機會同你讀到出嚟嘅，咁啊設計上嘅問題啦，個缺陷啦，冇辦法啦。咁呢個錶就2萬蚊啦，咁就中意朋友 WhatsApp 我 Lam 93391858，多謝各位。